大家好，我係蘇菲的個人日常主持人 Sophie。皆さんこんにちは。香港でなる日常 Sophie です。今集介紹呢，2025年11月25號，杏豐中心同埋我哋李小龍會聯合主辦嘅李小龍事蹟徑籌建李小龍家族故居紀念碑新聞發佈會嘅模樣啦。呢個唔係，呢個你真係呢個係啊！呢個 Robert， 呢個 Robert， 係啊 Robert 嚟㗎。各位來賓、各位傳媒界嘅朋友，大家好。咁好多謝今日大家抽空出嚟，我哋杏豐中心啦，同埋李小龍會聯合主辦嘅李小龍事蹟徑籌建李小龍家族故居紀念碑嘅新聞發佈會。咁首先我自我介紹一下，我係杏豐置業嘅代表 Gabriel Lee 李健達。咁首先等我講解一下咧，就係點解李小龍會同我哋杏豐合辦呢個項目咧，就係因為其實我哋杏豐嘅地址啦，同李小龍先生係非常之有淵源嘅。咁杏豐中心咧就係1982年成，咁係1991年咧就係杏豐酒店嘅開張。咁其實我哋嘅前身咧就係一棟喺1930年代建嘅一棟建築物，就叫 Catherine Building。咁係一個雙連街號嘅建築物啦。咁而李小龍先生啦，即係我哋認識嘅國際著名女星，就同佢屋企人，包括喺我身旁嘅Mr. Robert Lee， 佢哋咧就係住喺218號嘅1樓，嚟到218號嘅1樓。咁其實咧就同我哋喺而家呢個 function room 嘅位置咧就非常之接近。咁自然咧就係今年咧我哋就收到李小龍會1年啦。咁建議喺杏豐中心入邊興建呢個李小龍事蹟徑。咁我哋好快亦都達成咗共識，咁就決定一齊合作籌建呢個李小龍家族故居紀念碑去紀念呢一段歷史嘅。咁適逢今年亦都係李小龍先生85歲嘅誕辰啦，咁可以喺呢個時候為佢送上一份咁有意義嘅禮物，係絕對係我哋杏豐嘅榮幸。咁以下落嚟嘅時間咧，就我會交俾李小龍會會長嘅黃生同大家繼續講解。多謝你哋。先多謝各位來賓，多謝各位傳媒朋友喺發夢抽空過嚟我哋呢度。咁要戴翻副眼鏡先啦。咁先自我介紹啦，我係李小龍會嘅會長 W. Wong。咁喺2013年嘅時候咧，我哋個會咧就同政府嘅商務及經濟局咧就達成咗一個合作，就興建咗李小龍事蹟徑。咁當時得到呢個創意香港嘅基金嘅贊助，咁就起咗呢個事蹟徑。事蹟徑當時分咗6段嘅，咁包括李小龍3所嘅母校，得喺隔離嘅德信學校啦。聖方濟書院啦、喇沙書院啦，咁另外有青山城市、海運停車場頂同埋呢個星光大道。咁當時呢個6個點咧就成為咗我哋嘅事蹟徑一個基本啦。咁其實咁多年嚟咧，我哋都好希望即係會將呢個事蹟徑能夠延續嘅。咁今日好開心啦，喺呢度同大家宣佈啦，即係我哋李小龍會有人可以同杏豐中心、杏豐置業大家一齊合作，去將李小龍呢個曾經生活過最耐嘅故居。再重新喺呢度起一個紀念牌，咁話俾世人聽，呢位巨星嘅搖籃就喺杏豐中心呢一度。好多傳媒報道我哋呢單新聞嘅，例如香港01、Now 新聞、明報、信報、星島、有線、商業電台、PMHK。Honpix 香港新聞網，各位傳媒多謝晒。
跟住我哋就錄咗一層，做咗個揭幕儀式啦。嘅自益證券牌，咁日後咧我哋會有一個正式嘅，咁到時再邀請大家出席啦，正式有開幕禮。咁啊，我或者講解下中間呢幅相咧，呢個咧就係一幅 original 嘅相。咁啊，李小龍咧當年咧就喺佢嘅屋企嘅露台度影過去。咁其實幅相咧中間空呢個位置咧就係見到新樂酒店。咁啊，大家會見到少年嘅李小龍啊，你見到個樣啊，得得戚戚咁樣，即係完全係佢嘅性格啊！呢個李小龍是即勁嘅波，同埋龍哥後生嗰時喺屋企露台嗰幅相呢，杏豐中心嘅彌敦道嗰邊嘅入口上一層2樓嘅呢一個位置，就有阿龍哥喺露台嘅呢一幅相啦。另一個排新病嗰張表呢，係上半層1樓嘅露台嗰度啦。呢兩個呢，就暫時成嘅位置嘅啫。到時李小龍是即勁第7個 point 杏豐中心正式開幕嘅時候呢，更好嘅牌會同你哋見翻面噶啦。以下呢，就 press conference 當日 Robert 同大家分享嘅小龍哥哥童年往事嘅有趣嘅故事啦。今日第一步行入嚟杏豐酒店嘅時候咧，就使我諗翻起我以前第一次行上彌敦道218樓嘅感覺，係一種好點講啊，即係 heartwarming，OK，即係諗唔到，即係 after 我1969年離開香港去美國讀書之後，第一次可以翻嚟我以前嘅舊居，係好真係好開心啊！個感情係好興奮嘅。咁諗翻起嗰陣時咧，就我同哥哥嗰時喺度發生過好多趣事啊，好多得意嘅嘢啊，亦都係好驚訝嘅嘢。咩驚訝咧？就係有一次就係小龍嗰時中意養馬騮，有個養馬騮。隻馬騮咧，點都知嗰日就發起癲上嚟，因為有一個親戚遠房親戚過嚟，就佢有隻養開隻雀，隻雀就俾佢撕開咗嚟，咁啊嬲，咁啊攞住支竹去幫個馬騮，打到個馬騮怕佢即係一路擺喺個心度唔出聲。咁我嗰陣時係大概6歲度，咁啊行出騎樓，因為嗰陣時我哋騎樓裝修緊就係呢個位置啦，就係你而家坐緊呢個位置。咁我嗰次喺度玩㗎，喺嗰啲木樁啊嗰啲咁嘅地方度行嚟行去，就唔覺意跌低，一跌低咗馬騮咧，嗰陣時even都係有鎖鏈鎖住佢攞住我隻腳喺度咬到我入醫院，喺醫院住咗2個星期，連咗13針。咁啊一陣間唔知大家Sophie唔知有冇張相，就係我爸爸先抱住我嘅，係就因為安慰我嗰陣時。因為我爸爸好得意，好傳統嘅有時，佢係即係唔中意擺錢喺銀行啊，中意擺喺屋企啊，又唔可以去醫院啊，因為以為嗰啲去醫院咧就係一個唔吉祥嘅嘢嚟嘅。咁變咗咧就卒之就收尾將隻馬騮就送咗呢個農場，咁樣就小龍亦都之後冇再養馬騮啦。咁啊，亦都係另外一張相咧，你會見到小龍即係唔係攬住我，係攬住我，亦都喺騎樓度影喺呢個位置度嘅。
就係佢攬住我，因為我諗佢內疚啊，即係我哋呢，或者我補充下啦，你大家見到呢度一個好長嘅 building 啦，呢個咧就係航空中心嘅前身 Catherine Building。咁 Catherine Building 咧建於1930幾年嘅時候㗎，係啊，我想查好多資訊啊，究竟係3幾年、33年起啊，定3、4年起咧，都冇一個劃一嘅算法。咁佢咧其實係一個7個雙連 number 嘅一個 building 嚟嘅，由彌敦道216號去到228號。咁咧李小龍咧佢哋就住喺呢個218嘅1樓，跟住我交俾你啦，我哋可以見到下幅相度睇到邊個係218 number 嗱。OK 嗱。呢一幅相花花嗰度，即係米色嗰度咧，就係我哋以前住個位。咁咧應該就係呢位第2位記者先生企嗰個位咧，就係我哋可以喺騎樓望我對面新浪酒店，呢位仲係喺度嘅，對面嗰座大廈。咁樣就對正。咁所以我哋頭先行入嚟呢個房第一次嘅時候，就好有嗰種歸屬感。因為好似翻咗屋企咁，真係喺騎樓望出去。咁 anyway， 咁就係呢張相就係咁啦。咁亦都係我哋以前屋企咧，係大概有4000尺咁大。咁因為嗰陣時我哋住10幾人喺裏邊。點解有10幾人咧？因為我哋5兄弟啦，我爸爸媽媽啦，我爸爸又養埋佢哥哥，成家人，咁有5個細路嘅。OK， 咁咪有2個工人，一個司機。咁食飯嘅時候都係2圍台一齊食，所以嗰陣係好高興嘅，好開心。呢張相就係頭先我所講啦，入完醫院，我爸爸嗰陣時就即係唔好介意我，即係乖仔拉心肝，嗰陣時好中意，就同我一齊，咁先同埋佢成日話我似鬼仔咁，成日鬼仔咁樣。Anyway， 咁樣就係咯，嗰陣時就同埋喺騎樓，亦都係又係呢個位，位置度咯，就 OK。咁呢個位置度咧，又喺度影一張相。咁呢張係我哋屋企喺我爸爸個房裏邊，就一個大合照，屋企由睇先，由左手邊開始講啦，嗰位女士就係我大家姐，但係李秋元女士。咁跟住咧就係李小龍啦，咁再右手邊嗰位咧就係我媽媽何愛如，底下一個咧就係我啦細個，咁我對上嗰位咧就係我爸爸李海泉，對右嗰位咧打煲呔嗰個就係李忠心，我大哥，跟住咧就係右手邊嘅就 Agnes 李秋鳳，就係我嘅2家姐。呢張相咧就係我諗 W 你講下啦，張校服。OK， 咁我哋今日咧好開心啦，我哋台下咧有德信學校嘅校董啦，阿 James 梁立平先生喺度啦。咁梁立平先生，你應該認到呢批校服啦，係嘛？雖然你未必會着過呢個校服。咁你見到幅相啦，咁呢度咧就2兄弟啦，左邊就係李小龍啦，右邊其實就係其他啲人，即係李忠心。咁佢着緊嘅校服咧就係德信嘅冬季校服啊。咁詹士有冇補充啊？你呢個校服？呢個校服咧，而家已經冇咗，個校徽都轉咗。哦 ，OK， 咁講嚟嘅呢一文物嚟嘅。咁我哋就頭先講過啦，我哋其中嘅史英牌咧都喺德信學校嘅門前嘅，係。我哋呢個咧就係、亦都係又係大概呢個位裝修完之後嘅，咁樣就擺咗張碌架床喺度，因為我記得我哋10幾人喺度住，咁係我唔記得呢個瞓邊度咧。Anyway， 總言之，小龍係其中一個呢個碌架床嘅用，就係好似落佢瞓底下嗰陣。Anyway， 咁佢揸住嗰支係一個詠春嘅6點半棍咁我嗰陣時我記得同我講，佢就話：你一舉出去嘅時候咧，你勁唔勁咧？就係睇下你嗰支棍嘅尖嗰度係彈得夠唔夠勁。咁咪又勁啦！嗰陣時已經好研究、好科學化地研究功夫。呢個就係好似嘅呢個就係佐治5世同聖方濟嗰陣時有校際比賽打波嘅。咁咧就小龍嗰陣時就學緊詠春嘅。咁我記得左手邊嗰位咧就係上一湖。
佢比賽上一年嘅冠軍，全港冠軍，鬼仔嚟嘅。咁我嗰日佢帶埋我去睇，我話喺 KG5 即係佐治五世學校裏邊比賽嘅。咁小龍咧，我仲記得佢一準備開始打第一個回合嘅時候，佢一企出去，通常啲人梗係跳下跳下咁喐嚟喐去喐去，唔係小龍喺度戴晒手套綁住喺度。咁嗰個鬼仔已經望住好奇怪，又唔跳又唔喐嘅喺度。個鬼仔咁一叮一響，我就記得小龍咧，哇係一支箭用直衝錘，係咁衝埋打到你見到佢喺度退緊後，打到跟住打咗一路懟到埋個角頭度，跟住就打咗幾拳個頭我記得，跟住佢就瞓喺度，咁啊完咗，就係咁簡單。好刺激嗰場咁 anyway， 咁嗰陣時講個故事就係咁嘅。小龍嗰陣時一路都好多女友嘅，咁咧佢就知道有呢個舞蹈比賽，咁佢又唔想得罪某一個女朋友，咁咧就佢諗下咁，不如揾我做佢舞伴 ，OK？ 咁就唔會得罪人啦。咁啊喺大概3個月之內到啦，教咗我13步舞步，佢1到13我就記得。咁啱就係用翻嗰隻歌，係啱13步，啱跳完晒13步，啱完嗰隻歌。咁 anyway， 咁我哋就好僥倖。嗰個比賽咧，我哋攞到第一名。好啦，今集差唔多先，因為仲有好多有趣嘅故事 Robert 話咗俾我哋聽嘅，咁啊我就會整個作集俾你哋睇下噶啦。同埋我哋李小龍會頻道都會遲啲出翻條片俾你哋睇下噶啦。好啦，大家期待我下一條片啦，同埋俾個 like、comment、subscribe 我呢個頻道支持我啦，多謝。下一集見，拜拜。